好，안녕하세요，welcome back to Christy Channel。咁今日想講啲咩呢？今日呢就係想講呢一個旺仔嘅搖滾凍咯。咁即係呢啲果凍就有一啲朱古力粉喺入面咯。咁就得開過，咁就非常之懷舊嘅一個叉，跟住即係嗰個叉就係食果凍㗎啦。咁呢一個呢 focus 係啦，呢一個就係個包粉啦。咁佢就俾2包嘅，咁食。我就定一定嚟先。咁我就咁咯。係啊，咁入面呢，仲有一啲有咩果凍啦。佢就有佢就有6個嘅，係啦，呢度佢有6個啦，呢度有3個啦，呢度3個，係啦。咁呢，喺度側邊呢，有教你點樣整嚟食㗎。我擺喺個鏡頭先。咁樣呢，係啦。咁呢，就攞呢一個桶啦，跟住呢，就倒呢啲粉落去啦。咁我就開咗個包裝先。好，咁樣，然後咁樣倒出嚟。係啦，咁就唔會嘥。其實呢一包粉呢就好好味嘅。咁我哋可以揼平佢先，咁就咁樣噶啦。咁我哋可以將佢再揼平啲。係啦，咁呢，揼平完之後呢，就咁啦。可以，好，跟住呢，就攞一個果凍。係啊，咁呢，就開咗呢個包裝去。咁我哋遲啲有條片呢，就會教大家點樣整鬼口水㗎啦。係啦。不過其實鬼口水呢，擺喺啲熱嘅地方呢，就好容易會溶嘅。咁呢，我就將佢擺喺啲比較好嘅地方啦。係啦，咁我就要逼佢出嚟，大力咁逼啦。跟住逼到差唔多呢，咁我倒轉去再逼，再逼多幾下啦。咁整呢啲程序之前記住洗手，唔洗手掂到就好大鑊㗎。好，咁就將佢咁樣搖啦。如果你想識好啲嘅，咁你就攞開啱先呢一個蓋，冚佢撳實，跟住咁樣搖。好，咁呢，你就見到呢一嚿嘢呢，就黐滿晒粉啦。咁呢，就可以攞開呢一個叉出嚟，跟住就吉落去啦。變咗咁嘅樣啦，我食下先。好。我好好。都 OK 好味嘅。就都好平嘅。係啦，咁就如果想試下食嘅，我諗有啲唔係曱甴鋪，有啲小食鋪可能有得買。咁就唔係講緊嗰啲咩郊外嗰啲小食鋪或者公園嗰啲小食鋪啦，就係商場嘅嗰啲商場嘅小食鋪就應該有得買嘅。咁我就唔知啦。
係啊，佢呢度就有話建議3歲以下嘅兒童就唔好食啦。咁因為萬一吞咗，可能同埋呢就唔好一口吞咗佢落去啦。咁係啦，呢一條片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安妞，拜拜。